啲人你好你講你啲仔年年過一年過幾次，講嚟幾年係嘛都話成功啦，幾年28、9歲啦，但係咧你又話啲問題有算咯，按你啲仔啲結婚嘅女即係個人就生好靚仔，人咧老實內向啲，少啲嘢講係咪咯？再有咯喎，佢啲結婚女啲人才嘛有喎，點講講來講去又話成功所以講你麻煩啲出問題咧，嘛得個全局都嘛有財啲結果。我咧亦見過好多案例，不過咧我哋一路改佢啲名，估結本不足，就好多成功案例，係嘛？我建議你咧就幫佢改一改佢啲名，係咪咯？但你改埋改咧就睇唔嚟，好多嘢咧係隨緣㗎。